你對於你，我除咗中意腳之外冇其他嘢講。佢成日我知道你康復咗啦嘛，係我康啦嘛。邊咩康復先？你啲病啦，總之係佢講到我有暗病咁樣。嗰啲唔講啦。不過即係嗱，你做 DJ 好叻啦。以前咧，即係譬如幕前咧都有好多演出，不過電視劇嚟講咧，第一次你自己嘅感覺點咧？話第一次好開心，因為咧通常拍佢哋有蝦你啊？有啊，你得意啊！佢哋成日攞隻腳嚟鉗我啊，好煩啊！好煩啊！好似陳敏之嗰啲咧，成日都要話你快啲影我啦，好靚啊點樣啊！佢成日都嗱好中意最好啦 ，TVB 咧就有一個最好嘅平台，等你自己申訴話，究竟你講翻呢件事究竟係呢件事係陳敏之成日都要走過嚟同我講，你幫我影低佢啦，我影乜嘢啫？你快啲影啦！我日日都要俾人哋記張相㗎。我為咗醫好你啊，我送對腳俾你啊。我唔要，咁即係真係難為咗你喎。係好難